2025年9月11號晚上啊，而家好似係10點幾啦。咁就啱啱喺中央圖書館參加完呢一個中醫醫院嘅第13輪嘅諮詢會啦。咁其實就已經係中醫醫院開院前嘅最後一次諮詢會啦。咁佢就早幾日就新聞公佈咗啦，12月11號咧就會係香港首間中醫醫院咧正式開幕嘅日子啦。7點鐘開始嘅諮詢咧，一如以往都係佢哋官方講嘅，講到8點幾咧，先至開始有啲對話交流啊，問問題咁樣嘅。咁佢話本身係預8點半完嘅喎，即係佢本身就預咗你得翻10零分鐘問嘢咁樣咯。咁通常都幾好嘅，通常佢哋都會俾你問到9點左右先至話完咁樣嘅。其實就真係13次諮詢啊嘛，真係起碼有10次都係咁樣噶啦，都慣噶啦，算啦。咁佢哋講嗰啲乜嘢咧？我唔詳細重複噶啦。咁其實之後網上面佢哋都應該會有一個簡略版嘅 PowerPoint 擺翻上去嘅，大家有興趣之後可以上翻去睇啦，或者繼續留意新聞啦。佢哋又會有一啲好多嘢講翻噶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張偉麟醫生咧就簡介咗中醫醫院而家嗰個進度啦，開始有一啲內部裝修嘅相俾大家睇到咁樣啦。咁但係未見到有一啲傢俬啊嗰啲嘢未裝晒上去咁樣嘅。咁然後卞兆祥教授就講翻啦，即係中醫醫院一啲配套嘅問題啦，咁就講翻中醫醫院一啲特色啦，一啲服務係點樣安排咁樣啦。咁然後咁當然啦，就係我哋又會問問題啦。咁都係啦，其他人問啲乜嘢咧，我就唔會講啦。咁我就分享翻我問咗嘅3個問題，同埋到底我得唔得到答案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咧，佢啱啱出咗個 IG 嘅 story 咧，我就係問咗3個問題嘅，有一個咧得到答案，不過就有少少失望啦。咁另外嗰2個問題咧，基本上都感覺就係似俾人 hea 過咗咁樣啦，咁就都得唔到一個答案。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好重要，好想問嘅喎。因為卞兆祥教授佢去介紹呢一個中醫醫院嘅亮點咧嘅時候咧，佢就話第一個亮點就話我哋中醫醫院咧係精英匯水團隊乜嘢話啊？精英匯水團隊齊備嘅，咁就啱啦。真係有一啲嘢咧就係一直都好難搞啊！咁啊，如果我哋普通業界一份子處理唔到咧，咁我就寄望中醫醫院㗎啦。咁我問咗咩咧？我第一個問題就係問中醫醫院你而家精英匯水啊嘛，咁到底喺中醫醫院嘅角度嚟講，乜嘢叫做中醫嘅精英呢？你係用啲乜嘢準則去判斷嗰一個人係咪精英嘅呢？因為呢一個問題咧，其實業界煩惱咗好耐㗎。當我哋講中醫藥發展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定義乜嘢叫中醫，乜嘢叫做好嘅中醫，乜嘢叫做勁嘅中醫。咁樣就直接影響到我哋一啲可能叫晉升嘅階梯啊，點樣去分咩叫高級中醫師啊，咩叫初級嘅中醫師，邊啲先係專家，邊啲先至係一啲叫做值得認可嘅人馬咁樣樣。咁如果唔係咧，其實我哋就咁多年嚟，你只能夠靠學士啊、博士啊、碩士啊，定還是你有幾多年嘅年資咧？有呢啲咁樣嘅客觀準則去判斷一個醫師嘅一啲硬嘅條件啦，我哋叫咁軟性嘢冇得講啊，即係你嗰啲一堆形容詞都冇乜意義嘅。咁但係會唔會中醫醫院會諗到一啲係一啲硬嘅條件？中醫就係要咁嘅樣噶啦，有呢啲嘢咧先至係精英嘅。問完呢個問題，咁我哋佢順便問埋啦，咁你直接影響晉升階梯噶嘛？咁到底中醫醫院嘅晉升階梯係點嘅樣嘅咧？可唔可以 share 下俾業界啊？等業界嘅一啲可能連鎖或者大型啲嘅診所咧，佢都有個參考啊！咁大家都即係大家有個差唔多嘅 scale 參考下啊嘛！即係我成日都講話，即係中醫冇 point 嘅嘛。即係你一個中醫師，當你身邊嘅朋友全部都話俾你聽，佢去做一份工係 point 幾到 point 幾嘅時候，哎呀，即係封個頂啊，冇得再加人工噶啦，已經到咗 point 幾啦咁樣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你唔知，即係你係中醫師嘅話咧，你會發現你唔知佢講咩㗎，因為中醫師冇 point 嘅，你從來都唔知自己嗰個 scale 係點嘅樣㗎，自己呢個級數應該有咩嘅待遇啊、薪酬啊，其實你唔知嘅。咁呢啲如果你中醫醫院照計咁多人手，你應該要諗掂呢啲咁樣嘅係咪叫階級咧？係階梯啊，應該話呢啲咁嘅薪酬階梯啊，用咩準則去升遷嘅階梯？咁我就靠你中醫醫院諗㗎啦。咁但係好明顯啦，我就係得唔到答案嘅。咁即係當然都佢都係話啦，即係在座各位都係精英咁嘅樣啦嚇。但係就即係咯，即係似乎呢一刻我唔知佢未準備 share 啊，定還是係真係未度點啦嚇。佢似乎就未真係俾到一個
大家滿意嘅答案俾大家啦。即係我哋都係唔知乜嘢叫做好嘅中醫嘅，即使係中醫醫院都係咁㗎啦。呢個係我問咗嘅第一個問題，係冇答案嘅。第二個問題問咩我都唔記得咗添。係啦，咁佢話精英匯水團隊齊備啊嘛，咁就啱啦。即係中醫醫院入邊工作嘅中醫師咧，同埋喺一般我哋係最前線嘅診所工作嘅時候，最大嘅差異係咩咧？就係團隊協作嘅問題。當然啦，你話你返18區中醫診所，你都係團隊嚟嘅。你去返私人診所，其實你同姑娘啊，同其他人都係一個團隊嚟嘅。但係你一般嘅診所，我諗9成9都好啦。其實你唔會又有物理治療師啦，又有西醫啦，又有言語治療師啦，又有職業治療師啦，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仲要有護士啦嚇，有好多唔同嘅醫療專業。其實你要 work as 一個團隊噶嘛，work as 一個團隊嘅時候咧，咁你就要有一個明確嘅分工啦、權責嘅問題啦。咁到底一個中醫師佢要做到邊一個地步啊？咁定還是係咪真係即係中醫師落個指令，其他人幫手執行啊？而中醫師又夠唔夠能力落呢一啲指令啊？我落完呢啲指令之後，你又聽唔聽得明咧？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好需要解決嘅問題啦。其實你講到即係因為佢講到話你有好多叫做咩啊？臨床指南定係叫做臨床路徑？我唔記得咗啦。即係名就有唔同，個定義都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個本質都係一啲嘢啦，都係一啲 guidelines 去話俾你知你嘅臨床應該點樣做啦。咁當然佢會括弧翻咁又話翻俾你聽，其實最後你就專業自主啦嚇。咁有咩醫藥就上委員會傾啦，係咪先？好，咁我問咗呢個問題啦。咁團隊入邊不同角色之間咧，如何協作係會唔會已經有定案啦？定還是呢一刻未知嘅嚇？譬如治療手法有邊啲一定要係中醫師執行嘅，有邊一啲咧係可以唔係叫下放啦，可以交由其他醫療專業去幫手執行咧。然後譬如解釋嗰啲醫囑嘅時候啦，一定要中醫師去解釋啊？定還是你護士都有能力幫我去解釋呢一啲醫囑？喺醫囑入邊，你又要解埋一啲中醫理論嘅喎。即係個病人問你，咁我係咪濕啊？係咪濕所以唔食得呢啲嘢嘅時候咧？你到底係應該 hea 咗佢，定還是認真咁樣去回答佢咧？咁應該要認真噶嘛，係嘛？咁所以又係咯。咁呢啲分工點樣去分法咧？咁其實佢哋自己 present 嘅時候，佢哋都有提到嘅。咁你冇理由一個中醫師做晒所有嘢噶嘛？咁你做咗個判斷咗個治療方案，知道大概點樣做之後，到底執行嘅係應該係一個下級嘅初級嘅中醫師，定還是係其他醫療專業咧？冇答案啊，係啊，真係冇答案啊！佢仲要佢話中醫院另外一個亮點叫做跨專業協作，循序漸進。OK 啊，循序漸進，我覺得 OK 嘅。咁你話俾我知你而家冇咁咪得咯，即係陸陸續續你去建立翻呢啲框架，我覺得 OK 嘅。我都係問佢現階段會唔會已經有一啲準則嘅，知道係點樣分工啫。咁你話俾我聽，你去建立咯 OK 嘅，我覺得。咁但係即係當下我就收唔到一個我認為係回答緊問題嘅答案啦。即係可能係我要求高，又或者係我表達得唔好，問得唔好，所以頭先2條問題咧，我都係攞唔到答案嘅。咁但係唔緊要，我問咗3條問題啊嘛。第3條問題咧，我問嘅時候咧，全場都好開心㗎嚇。咁我亦都得到一個答案，不過就個答案有少少失望。咁大家都知道啦，中醫醫院會喺呢個百勝角1號啊嘛。個地點好似好靚咁嘅樣。咁但係有好多人就話佢比較偏遠啦。咁 OK 啦，我覺得即係只要你去得到康城，只要你去得到坑口咧，其實佢就唔算遠嘅。即係遠嘅係康城同埋坑口嘅啫，我覺得。咁但係呢個中醫醫院，既然我哋知道佢附近隔離就邵氏影城啦，咁你中醫院喺呢一度，咁員工或者病人嘅飲食你有廚房解決啦，係咪？咁員工嘅飲食，我係咪要下下都 Food Panda 咧？而家冇咗 Deliveroo 啦，係咪？係咪下下都要 Food Panda 咧？咁我問咗呢個問題嘅。咁如果你係有一個即係 canteen，或者你會唔會有幾個 canteen 可以有啲唔同嘅嘢食咁嘅樣咧？因為好悶啊嘛，大佬你日日食同一個 canteen 咁嘅樣。係啦，咁佢好快得我就問埋佢，假如你個 canteen，你會唔會做埋一啲藥膳推廣咁上下嘅嘢咧？因為我記得最開頭嘅諮詢會咧，佢係有提過係想做啲類似嘅嘢嘅。咁你個硬件應該點樣咧？其實我本身會 expect 你除咗便利店之外，可能有2個 canteen 咁樣啦，即係你至少一個係公眾嘅咁病人家屬等等都全部都用得啦。另一個就可能細少少，你可能啲員工有一個中菜廳咁上下嘅嘢。咁我諗通常都有至少兩間即係2間嘅 canteen， 一個就開放嘅，一個就職員專用咁樣樣啊嘛。咁但係佢就同我講話，好似係得一個canteen 嘅啫。咁我唔知佢會唔會劃咗有員工專區咁樣樣啦。我諗多數都會嘅。
哦，咁但係即係話我哋呢一個中醫院咧係得暫時啊，暫時可能係得一個 canteen 嘅啫。咁我唔知啊，大家啲即係飯餸嘅問題點樣解決咧？可能會有嗰啲撳機煲仔飯嘅，即係可能都係我唔知啊，是但係。好啦，咁呢個問題咧就得到答案啦。係佢好快咁回應咗我啦。不過咁就你見我嘅表情都知就叫做有少少失望啦。雖然我應該冇乜機會喺嗰度做㗎啦嚇，咁但係哎呀，即係有啲可惜咯。即係你言公善食，你喺嗰度食嘢食得開心，你先做嘢做得開心㗎嘛。即係我哋人生動力嚟㗎嘛。咁佢都話會做埋啲藥膳推廣活動咁嘅樣嘅，佢叫我去試下添。咁有機會我都會去試下嘅咁嘅樣。係啦，咁我就今次呢一個諮詢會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中醫院開院之前嘅最後一次嘅諮詢會啦。開咗院之後咧，佢都繼續會有嘅。咁不過嚟緊幾個月咧，就會係一啲中醫院開院相關嘅活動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密切留意咯。佢有提到咧，暫時就未定點樣俾大家去即係參觀啊個中醫院開放日嗰啲咁樣嘅嘢嘅。咁但係佢又話，因為如果你完全開放式咁樣去俾人報名咧，即係其實會好混亂噶嘛。咁我就話可能會透過一啲學會咁樣去咩啊？咁樣去報名啊，即係學會幫手喺中間做一層整理咁樣樣，咁你到時即係啲旅行團你分小組咁解嘅嚇，咁都好似方便啲。咁可能都等下咯，即係大家等下啲學會會唔會有 email 啊 send 俾你話俾你知，費事去參觀呢個中醫醫院啊咁樣樣，咁就可以去睇下啦。咁佢亦都有提到啦，即係張偉麟醫生臨尾都提到咧，咁中醫院開院之後嘅諮詢我哋點樣進行咧？如無意外啦，咁我哋過去咁多次咧，基本上都係喺呢一個中央圖書館度進行嘅。佢話之後如無意外都應該係喺中央圖書館嘅。所以即使你錯過咗過去13次嘅中醫院諮詢會都好咧，嚟到開院之後咧，其實一樣會有呢啲中醫院諮詢會嘅。咁對大家嚟講有咩意義咧？update 下咯，或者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問題好想問下佢哋，喂，點解你中醫院做呢啲嘢又唔做呢啲嘢嘅話咧？咁你到時去問下咯。同埋我覺得有一個都幾好嘅，即係參加呢一個中醫院諮詢會幾好嘅一樣嘢咧，就係你會知道仲有一班志同道合，一路都好關心緊業界嘅運作嘅，一路都好關心緊業界嘅發展嘅，就唔係話即係個諮詢會都唔會話淨係得營運方同埋政府嘅人向説，我哋仲有一班一直以嚟都好熱心業界發展，希望中醫中藥業界嘅發展可以蓬勃一啲啦，然後真正運用到中醫嘅知識、中醫嘅力量去幫助到成個社會嘅。我哋仍然係一班咁樣嘅人，至少即係喺我15年正式做中醫嘅生涯，如果我計埋讀書就20年㗎啦，係呢20年入邊咧，一直以嚟我都見到有一班人咧，好努力，好不辭勞苦地，其實冇出糧㗎咁就走去開呢啲咁樣嘅會議啦，俾咗一啲我覺得聽咗落去覺得好好嘅建議啦。最後有冇執行我就唔知啦，因為佢唔係執行嗰，即係我哋唔係執行方嚟㗎嘛，我哋係作為業界前線代表，身為業界一份子俾意見嘅人嚟嘅。咁最後即係一啲意見執唔執行到咧？好多因素嘅，咁但係就唔係我哋直接控制啦。但係如果我哋意見都唔反映嘅話咧，其實佢哋真係唔會知。所以如果大家嘅即係中醫嘅生涯入邊，你覺得中醫院呢件事，你有啲乜嘢意見想表達的話咧，真係唔好怕醜，真係要去，至少要去下呢啲諮詢會。咁唔去呢啲諮詢會，又想表達，可以點樣咧？其中一個方案就係你寫下 email send 去中醫院辦事處啦，或者中醫藥處都得㗎。而家 suppose 所有中醫嘢佢都關事啊咁樣，或者你直接 send 俾浸會大學嗰一間中醫醫院有限公司又得咁樣，睇下佢覆唔覆你啦嚇。如果佢唔覆嘅話，咁你又唔想去諮詢會嘅話，咁你咪揾一啲你明知佢會去諮詢會嘅人，睇下會唔會幫你問下問題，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問題咧，其實你冇跟開你唔知，但係大家都已經有答案㗎啦。咁係咯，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我都要翻屋企沖涼瞓覺啦。咁我係小鬼醫師張義松啦，你睇緊嘅6不治中醫 channel。如果你都想即係支持下我哋呢個 channel， 咁同埋等我都可以繼續將一啲業界嘅資訊用唔同嘅形式話到俾大家聽嘅話咧，分享、留言、訂閱、讚好我哋6不治中醫 channel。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